睇啊！講真，你一開台你嗰個分手篇咧，我追緊咗全晚嚟聽㗎。講真啊，嗰個喺東京喺度震嗰條友，我聽得到興啊！我個人喺度興㗎，諗乜撚嘢事嗰條友真係。唔係講真係好癲！我而家諗翻起，佢係按撚鳩㗎喎，直頭呢條友。你好啊，點稱呼？我係亞軍啊，亞軍，係亞軍。亞軍點啊？亞軍個故事就年半前㗎啦，就都放低咗㗎啦，算係講一個咁樣嘅故事咯，一個反戰嘅故事。咁大概就年半前啦，咁就其實我同佢大家都初戀嘅，嗰陣時就大家一齊咗4年㗎啦。咁就開始 feel 到大家係有少少淡嘅嗰啲啦。咁跟住有一次就係我同佢去東京旅行嘅。咁有一日東京旅行就即係朝頭早6點零，無啦啦就可能瞓醒咗啦。咁我平時都係唔點睇電話嗰啲嘅，即係唔會 check 個電話嗰啲嘅。咁嗰一日咧，就可能心血來潮，純粹係會想睇下究竟佢同啲朋友會點樣講我咧，即係點樣評價佢男朋友嗰啲咧。咁所以就睇一睇啦，點知一 check message 就出事啦，即係見到佢同佢 best friend 講咗句自己好愧疚咁樣話，佢原來同咗第二個男仔一齊啦搞埋咗。嚇？即係唔係一齊，係直頭係搞埋添啦。係啊，係。哇！我嗰下係未試過，真係人生第一次係，真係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啦，係自己控制唔到，跟住我成個人好似係凍得滯喺度打冷震咁樣，係震咗成4-5分鐘咯。其實呢個係恐懼嘅表現，其實係好驚。係，我真係唔知有啲咩個人係反應唔到其他嘢，但我成個人係瞓咗喺度，跟住喺佢側邊啦，跟住震咗成幾分鐘，跟住震到震醒埋佢咁樣。極度恐懼嘅表現嚟嘅，呢個係一個喺呢件事之前，你自問同佢段關係係幾好嘅？好多嘢都好美好咯，咁但係大家其實有個少少嘅隱憂嘅。係個少少隱憂就可能性事唔太協調嘅，其實大家倒後期。點樣咧？前日對住佢嗰陣時係有少少咯，即係搞到可能1個月可能都得1-2次，某程度上佢都有反映過。跟住我對住佢，我唔知點解，我就係一開頭冇嘅，到後來係爭咁啲咁樣咯。之後就係因為咁，我明白啦。然之後就係因為你好少掂佢，所以佢就出咗去揾人搞。某程度上係咁樣啦，咁樣即係總之我嗰日就見到佢咁嘅 message，跟住我就好震驚咁樣。跟住講翻個背景先嚇，咁佢 message 嗰個內容，個男人係點嚟咧？講翻少少佢自己背景啦。咁佢就因為佢喺香港就其實比較少朋友嘅。因為佢啲 best friend 啊嗰啲啦，全部係外國嘅。咁以前一開始一齊嗰陣時咧，咁佢會可能成日都要見面啊，好黐身咁嗰啲啦。咁但係我自己份工，因為我唔係翻9-5嘅，我翻 shift 嘅，係啦，我翻 shift 嘅。咁其實我可以見面嘅日子都唔多，可能1個禮拜都係得2-3日，我差唔多都俾晒佢咁樣噶啦。咁但係咁始終即係就算俾晒佢啦，咁佢都會覺得唔夠嘅，即係1個禮拜見到2-3日，而且咁其實我自己都需要我自己嘅，可能見朋友啊，或者自己打下波啊，做下其他興趣嘅。咁所以我就知道佢中意玩 board game，咁我就可能上網啦，嗰啲咩連登啊、乜高登嗰啲揾用嗰啲 board game group 咁樣俾咗佢入嘅，係即係入咗呢啲，咁等佢可以識下朋友，有啲嘢做，有興趣咁嘅。咁其實初頭我覺得都好似幾順利喎，因為佢自從入咗呢之後咧，咁就可能少咗揾我啦，咁各方面大家都好似夾咗嘅，係。咁但係就到咗後來，發覺就好似經常性同佢哋咁樣嗰啲 friend 啊，即係 board game group 嗰啲去出去玩啊咁嗰啲啦，咁我都冇乜懷疑啦。咁總之後來呢一單嘢就發覺原來嗰個人就係個 board game group 入邊識㗎咯。講真，board game 玩到極致就直頭搏埋嘢。
真嘅。首先你唔好怪你自己先，只係佢當時佢嘅世界只係得你，然之後你提供咗一個新嘅圈子俾佢。但係其實如果你唔係你提供呢個圈子，佢自己發掘更多圈子嘅時候，佢都係會變成咁。因為嗰陣時我去緊旅行發現嘅，咁因為我個情況就我覺得，因為仲有大概2日就翻香港啦，我自己就唔想可能咁樣當面講咗，因為大家面咗咗，跟住唔知有個咩情況，仲要對住2日，所以我自己嗰陣時 plan 咧就諗住係忍一忍佢，等到翻到香港先講下類似分手咁樣啦。係啊，咁但係當我知道咗其實佢係同另外仲有睇埋個 message 咧，就發覺佢其實除咗係有第三者係有搞過之外啦，佢係癲到咧，咁我話佢有啲 board game group 嘅，因為見到佢同啲 board game group 嘅其他人啦，會係 send 自己旅行啲相啦，但係佢講嘅嘢係似係佢自己去緊旅行咁樣咯。明白。係啊，跟住我梗係會睇下我點解會咁樣啦，跟住先抄到原來佢係因為後來了解到佢喺個 board game group 入邊可能有啲小圈子問題啦，俾人排斥嗰啲啦，跟住佢為咗拗人哋同情心嗰類，跟住佢係我哋去旅行前2個月，佢同啲人講係同我分咗手啊。係啊，咁樣嚟佢話拗人哋同情心咯。後來佢同我講翻，認真諗下，可能唔止一個屌過，真。你唔好以為我鳩啊吧？可能個 group 入面大部分人都屌過。雖然完咗，唉。唔係講笑㗎，你屌你當我鳩㗎？佢唔係淨係博其中一個人嘅同情㗎嘛？係咪先？佢要攞自己人啊嘛？係咪啊？佢要組自己班子啊嘛？咁你淨係俾一個屌啊？我更加傷心嘅就係、即係一直去緊旅行，咁我發覺佢係一直都 WhatsApp 緊，一直都影緊相。咁我後來當然知道佢唔係係 WhatsApp 緊係同緊邊個啦，係啦，即係睇住佢，即係最後嗰2日我知道咗件事，我諗住忍，跟住見住佢同我一齊去旅行，跟住喺我隔離大咁 WhatsApp，跟住喺我隔離係咁影相，但係冇將啲相係應該 send 咗俾人，即係件事係嗰陣時諗翻係幾痛下嘅。諗住忍住，可能翻香港先大家開波啊咁嗰類啦。哇！屌你睇個日本震撚完就算㗎啦，一路喺度震撚完，震撚到佢醒啦。喂，咩事啊？冇事，你由我震多陣先。咁撚樣啊？你搞笑咋嘛？喂，講翻其實嗰朝頭早真係好似你咁講嘅。佢問我喂，因為我真係震醒咗佢喎。佢問我咩事，跟住我話喂，冇嘢凍啫。因為我自己可能習慣咗，我唔想當面咁樣爆完之後，仲要面對面大家2日唔知點樣處理，所以我諗住忍住佢過香港先，即係翻到香港先。咁之後忍唔住啦，最後咁佢問我咩事，大家喺一個類似 JR 嘅月台咁樣，係室外嘅，就大家喺度講翻咩事。咁總之係嗰日係尾2嗰日旅行嘅嚟㗎。咁其實都諗住分手㗎啦。咁大家冇嘢講，即係喺旅行。咁跟住翻酒店，諗住分手，大家都冇嘢講㗎啦。我自己平時係一個比較內斂嘅人，我可能有好多心底説話咧，都未必會當面同佢講嘅，忍住。咁總之嗰日飲大咗啦，即係講好多心理説話啦。跟住我仲要係，咁佢見到佢都係喊住咁講，咁佢一句説話咧，我唔知點解，我嗰陣時覺得好 touching 嘅，同我講對唔住，你值得揾更加好嘅女仔。係我唔夠好，睇住佢喊啦，我就同自己講話，不如試一試，可能可以重新嚟過。咁我就本住咁嘅念頭，就諗住不如重新嚟過。咁即係如果簡單嚟講，就翻到嚟香港2個月，一開頭都係想一齊當冇事發生過，因為我催眠自己當我淨係得一個念頭啫，就想同佢一齊。係啊，我知好棘㗎。後來有一日啦，咁因為其實我嗰陣時係直情
我覺得其實真係就算一齊咧，可能都得嘅，但係你係需要面對咗一件事。咁而我其實係冇面對呢件事，因為我同自己講，我係想同佢一齊翻，我係逃避咗件事啦。咁但係始終未面對係唔得噶嘛。總之有一日我自己諗翻起，我覺得我頂唔順啦。跟住我 WhatsApp 可能同佢講話，想出嚟同佢講類似分手嗰啲啦。咁其實佢都 feel 到嘅。咁但係出到嚟啦，跟住我自己有心軟啦，講到一半話，不如重新嚟過，難得咧。咁調翻轉佢話，喂，不如你自己諗清楚先啦。你而家一時又得，一時話唔得，跳出跳入咁。你真係鳩都棘到嘅，你條友真係。咁總之有一日，我覺得我自己真係諗清楚晒，係啦。我直接同佢講，我接受到，不如我哋邊日出嚟。但係點知調翻轉係佢同我講話，等得太耐，等咗成個月，個心死咗。即係你都未撚死，佢就死撚咗先啦。係啊，佢話一齊4年感情，跟住嗰1個月 hea 覆佢，冷處理、冷暴力，佢個心死咗。我嗰陣時係人問好嘅，咁但係因為我係嗰個月可能係咁睇翻大家當初嘅相啦，大家當初啲禮物啦、嗰啲信啦，跟住我嗰陣時係處於一個對佢係個感情好濃厚嘅狀態。調翻轉係我叫佢唔好咯，係啊，係佢想分手，變咗係佢想分手，我話唔好，即係想一齊翻咁嗰啲。嗰陣時真係會咁諗咯，真係話喂，我哋不如邊一 part 出問題，嗰度改翻啦。我諗咗即係寫諗埋點樣同佢講，點樣解決大家當中嘅問題。咁但係咁佢嗰晚好明顯就已經我唔知，但係做咁你佢有啲咩值得你留戀啊？你不如講下，有啲咩值得你留戀，值得你咁唔撚咋捨得放手咧？我嗰陣時第一次拍拖，投入感情太多，咁我覺得自己好中意佢咯。嗰陣時係，即係講埋個故事，最後總之就係。佢哋話大家分咗手啦，咁佢講咗2句咧，就走咗。就電話一檢查就出事㗎啦嘛，你知道？講真，所以咧呢啲嘢我已經好耐冇做過㗎啦。我從來都唔做嘅，即係唔知就好過知。嗱，你一係就呃我一世嚇，如果你俾我見到咧，就係咁先。喂咁，但係如果佢唔係，佢見到都唔係咁先喎。咪戇鳩咯！佢忍佢喎。佢車咧到最後係咩？到最後係條女飛翻去轉頭啊嘛！冇錯，我真係拳頭都硬撚晒啊！聽完之後，淨係拳頭硬啫。撲你個臭街！我真係唔知嗰位師兄嗰尊嚴係去咗邊鳩度啊！其實真係差，好撚差講真。因為本身佢去到呢一步啦，佢係男人嘅基本專業都冇埋。冇埋啊！冇埋。其實我嗰陣係期待緊你係即刻屌鳩佢啊！唔係講真，佢實屌咗㗎啦，冇理由咩都唔做啊嘛。但係佢嗰下就係露膚嘛。唔係，因為我聽佢講，佢係完全放低晒嘅。係放低晒咁，其實佢當呢個係一個故事咁講翻出嚟咧 ，OK 嘅，我覺得嘅。但係你可以屌嘅，其實佢都冇所謂，你屌佢冇所謂，因為佢都放低咗咯。咁佢都知道自己以前係柒㗎啦嘛，佢係犯賤啊嘛，犯賤嘅故事嚟㗎嘛。搏 game 搏上床咯。唔係，但係其實我嗰晚聽完咧，我係覺得係明白嘅。係。因為講真呢啲情況咧，我都試過。但係我未去到咁，機智如你都試過。我未去到咁冇尊嚴，我未去過咁冇尊嚴，都係一樣啦。初戀嗱嗰陣時佢係初戀嚟㗎嘛，嗰陣時佢話係曲奇啊！喂屌你屌你老母你等等先啦！你講翻嚟先，你黐撚線嗰隊女團曲奇啊！嗱我嗰晚聽完咧，我係嬲嘅。係。咁啊，但係我明白咯，但係我明白佢嘅感受，因為我其實同佢嗰個情況，我冇佢咁黐線，我冇佢咁冇尊嚴嘅。你當時你點做咧？你知道咗啦。唔係，但係我唔係咁嘅，我完全唔係睇到電話跟住又錄嘅，我唔係咁嘅，我唔係錄嘅，我係冇錄嘅成分嘅。你係事後散咗先知嘅，散咗先知嘅。唔係啊，即係我講緊嗰樣嘢，我唔係錄㗎，我冇俾人錄過㗎。係嗰個嘢係去到冇尊嚴啫。係啦，咁樣啫。但係我未去到咁冇尊嚴，所以我係明白點解佢係可以搲爛塊面咧，係點都想同翻佢一齊。
我係明白點解要搲爛塊面咯。咪講咗，不過你嗰陣時初戀冇撚計嘅。所以我係明白，所以你嬲係正常，即係依家呢啲階段咧，你嬲係正常嘅。但係你諗翻過咧，如果你以前有啲咁嘅經歷咧，其實係佢係即係當時係正常嘅，即係其實佢真係好中意佢，你先至會知道你就算俾佢錄咗，你都想同翻佢一齊。嗰一下其實你真係好中意佢。係啊，因為你個心根本就係點，即係點啊？呢啲就係叫做正宗沉咗船咯。冇咗佢，你係囉囉攣啊，食唔安瞓唔落呢啲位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如果你過咗咧，就冇問題嘅，就係咁樣咯。你一係就唔好，你一係嗱講真，好現實嘅，你一係就我到底，你一係就唔好俾我發現咗就大家都冇嚇，但係你就唔好主動真係話主動走去 check 佢電話。不過 check 電話呢壇嘢咧，講真，我以前咧就一定 check 㗎啦，仆街！我往死裏 check 㗎以前。我知啊，我往死裏 check 㗎以前，話俾你聽。係啊。但係慢慢就唔 check 啦。發覺之後咧 check 完之後咧冇啊，受傷我都係得自己。所以你而家精咗啦，你唔會再做呢啲令自己受傷嘅嘢。講真，其實一句講晒就係你最緊要識翻屋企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嗱，你咁樣講係咪先？你講其實你咁樣講又唔啱，你咁樣講又唔啱喎。你最緊要識翻屋企，真係其實你已經知道咗喎，唔得。咁你都知㗎，你 check 到你知道，咁但係你唔同佢攤牌，係咪先？嗱，如果你唔同佢攤牌，你條刺就喺心㗎咯喎，即係好似嗰個觀眾咁樣，佢冇即刻喺當晚即刻屌醒佢啊嘛，冇嘛，佢等咗2日先啊嘛。冇錯啊。咁其實你預備佢之後都仲想同翻佢一齊喎，嗰個觀眾話。咁其實你又預備定，根本就冇可能，因為你條刺已經落咗個心度。冇錯。你以後你有啲咩事咧，你又攞翻出嚟講㗎啦，根本就係咁。我一睇都知你同嗰條仔啊有路㗎啦。係咯，你又攞翻出嚟講，你話冇事喎，你又攞翻出嚟講。冇錯。你根本就有事。係有事啊。唔係咯。但係當刻你會扮冇事。咪係咯。會扮冇事，但係其實係一定係有事。係啦，嗱，初戀嚟講，你當刻一定係扮冇事。但係如果好似即係點講，你拍咗咁上下拖，有2-3次經驗，你當刻你一定係屌鳩佢先，之後就立劫走㗎啦嘛。一睇就你冇撚嘢係嘛？你點解釋？唔係，可能咧，如果係我咧，我叫都唔會叫醒佢㗎啦，我直接 pack 嘢走啦。直接走。係啊，跟住 block 咗佢，從此喺佢個世界度消失咗。我唔會俾佢知道個死因。唔係講真，其實佢自己會知，我覺得係嘛？係咯。講真，一定係知道某啲嘢先突然之間走啦。唔係咯，但係佢本身身有事，係咪？唔係咯，講真，怪唔得人。講真，到最後仲要俾條女飛翻轉頭，仲要俾條女飛翻轉頭就最撚差㗎啦！真係好撚差。首先由頭笠到落頂，係嘛？由頂笠到落腳趾尾，然之後再喺腳趾尾度笠翻上嚟，再喺腳趾尾笠翻上嚟，最後再一腳踢走嚟。你真係全身都綠晒。冇錯，呢啲真係最撚激，講真。唉，咪但係我係戥嗰個師兄可憐嘅，我係戥嗰個師兄慘嘅。係。你明即係感受過嘅人會知道當刻係好難。因為其實我都知嘅，我知佢嗰個感受嘅。但係因為我而家經歷咗，我而家嗰個 level 其實唔同咗㗎啦。我覺得我自己唔係，我唔係講真，你個心態唔同咗㗎啦。嗱，我唔係話拍好多次，但係我講真，我自己睇穿咗好多嘢，我睇透晒㗎啦。係，我睇透晒㗎啦。少癲㗎，我睇透晒，真係睇透晒。